大家你好。今日我喺呢個小鎮度 Rock Creek，同呢個屋企人咧就嚟呢度露營。咁而今日咧我就喺呢個俾你睇呢個小鎮係點嘅樣。小鎮小成點啊？小鎮小到咧，呢個就係小鎮。對面一間 coffee shop， 呢個一間賣呢個 vintage 嘅，可以叫做local 嘅賣衫嘅地方啦。後就有油站，其中有一間就賣呢個大麻，咁就係啦，呢個小鎮嘅地方。我呢個小鎮咧就喺呢個喺河邊附近嘅，咁啊就嗰條海喺我呢一度後面身旁後面，咁就今日天氣可以講聲都幾凍下，大約係呢個我諗都係7-8度度咯，本身應該之前係比較涼暖啲，但係唔知點解今個禮拜可能有冷空氣到達啦，咁所以就比較凍少少咯。咁就呢度附近，我都唔知呢度附近係做啲乜嘢咧，生意咧，遊客非常少啊，可以講一聲係少到咧都少。咁好大風呢度。呢間嘢咧其實幾特別嘅，如果有機會經過咧，你都嚟睇下。你揀呢間賣 vintage 嘅嘢。裏邊好多女仔嘅，由1921年到1950年到嘅衫喺裏面，咁裏面有啲好特別嘅衫啊，同埋啲裝飾品啊，喺 Vancouver 係睇唔到嘅，有啲叫做手環，幾靚下嘅其實。如果你係中意玩嗰啲咧，回舊嘅晚會啊咁樣咧，就呢度又可以揾到好多正嘢，價錢唔係太貴。你睇下你出面啲衫啊，你睇下佢吊起嗰啲幾靚啊！好多舊嘢揼下咯，你睇下單車啦，好似佢喺邊度攞翻嚟呢啲嘢，我諗都係即係邊啲舊嘅地方個鋪頭攞翻嚟㗎啦，總之。咁但係喺呢個大嘅城市度，或者Vancouver或者係多倫多，你係揾唔到呢種咁嘅裝飾品啊，或者係懷舊嘢咯。咁個價錢咧，大約係leather jacket 就65蚊啦，45蚊都有。你話哇咁貴40幾蚊，但係有啲係你揾唔到，好似呢啲咁嘅底褲咧，你邊度揾啊？底褲你邊度揾啊？我諗你可以喺呢個淘寶揾到嘅，但係唔係呢款咯。仲有啲咩特別？好似啲銀包啊，幾特別下。仲有啲咩咧？裏面我頭先喺一陣間可以入去嘅，咁我拍啲裏面嗰啲嘢俾你睇下。咁就幾特別。一陣間去或者對面食個 lunch。我冇乜嘢against。如果你真係想住喺呢啲咁地方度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唔得嘅。個人生會比較靜少少咯，唔會再受到我都唔知點講。如果你喺呢度住就會好清靜，好似即係去到退休，即係冇乜嘢做咁朝頭早起身咁飲下茶咁樣，或者去朋友度傾下呢個吹水唔下嘴咁吹一個時間，咁翻屋企又瞓覺咁樣，我人生就係咁樣。我都唔知呢度有咩做，真係唔知呢度有咩做。好，一陣再拍啲正嘢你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呢個點讚。